各位車友大家好啊！咁啊呢條片呢，就係介紹20條好靚嘅顏料，咁啊純度顏色呢，全部呢，嗰個大細呢都 OK 嘅嚇，咁全部呢裏邊呢係白線嘅。咁啊之前呢，我啲平版啦，咁啊已經喺直播出過噶啦。咁啊因為呢，最近好多趣友呢，就唔得閒睇直播啊，咁所以呢，我拍呢條短片，咁呢就喺呢度啱嘅，每一條邊條啱嘅就喺樓下嗰個評論嗰度就話俾我聽你要幾多號。咁20條都係500蚊嘅，咁啊最靚噶啦呢度，係啦，呢20條係最靚噶啦。好，咁睇睇下卡白呢條係1號，係啦，呢條係1號，呢條1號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2號。嗱2號咧就有少少湖水藍咁嘅色啊。2號呢條2號係啊，呢條2號好純啊呢啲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甩咗個牌喎，係啦，呢一條咧就係3號。3號咧又綠翻少少，係啦，好純啊呢手。呢條3號係啊，呢條3號。好，跟住呢條4號。嗱4號咧個色咧佢又會深翻少少喎，啊4號比較深色啊4號。跟住咧呢一條咧就係5號。5號咧就係藍色同綠色之間，係啦，有啲海水藍海水綠咁樣，係啦。咁啊呢一手貨條條都唔同顏色，呢條5號。跟住呢條係6號。嗱6號咧就係有少少偏向咗烏雞少少嘅，藍得嚟有少少大烏雞咁嘅顏色，係啦。嗱每條線都係白色啊，呢條6號。跟住咧呢一條咧就係7號，係啦，呢條7號。跟住咧呢一條咧就係8號，每條500蚊啊，再報多次。好靚啊！呢手顏料卡白卡9就不得了㗎啦，而家啲顏料靚嘅顏料都唔平㗎而家。好，跟住呢條9號，好清爽啊9號嘅感覺。呢一條係10號。10號就好鮮藍啊，10號好鮮藍，得嚟大小綠嘅。好，12號變咗，揾翻條11號先睇睇啦。好，呢條11，呢條11，係啦，呢條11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呢條12，哇12好鮮啊12，好清爽啊12，哇沖面料賣呢啲賣好多錢12。好，跟住咧呢條咧就13都好靚色啊13，好鮮豔啊13。跟住咧就係14，係啦14好藍啊14，呢條14。好，呢條15，呢條15。跟住呢條16啊，16都幾鮮啊，幾冰啊16。呢條16。跟住呢條17，呢條17。好純啊，貨頭啊呢啲全部呢廿條。好，跟住呢條咧就係18，呢條18。跟住咧呢一條咧就係19，先到先得啊。19咧又去翻湖水藍嗰個色啊，19
清爽全部白絲。好，呢條20條出晒啦，每條500蚊。咁啊呢條片咧就係為咗有啲朋友仔咧唔得閒睇直播嘅，咁啊有啲靚嘢買下嚇，因為真係睇直播成日俾人揀晒啊，咁啊留翻手貨頭喺呢條短片裏邊出，咁咧喺下邊評論要邊條先要先得，每條500蚊。好，咁啊如果你要做頸鏈咧就3至4條啦嚇。好，拜拜。